咁大家都知道啦，中風之後咧康復時間可以非常之漫長噶。咁今日咧，我哋咧原來有一個奧地利嘅中風康復技術，就可以俾各位患者咧多一個優質嘅選擇喎。大家好，多謝大家抽時間過嚟聽呢個講座。中風康復由腦部開始，我係奧地利 G-Tech Medical Engineering 嘅香港分公司嘅主管，我就睇亞太區業務嘅。咁啊，介紹少少我公司先。咁就 G-Tech 咧，本身係奧地利嘅公司，佢喺1999年已經成立噶啦，就專業係去研製一啲腦機界面啊 ，brain computer interface 嘅技術，即係咧而家嘅應用咧就係攞個腦去控制機械人嗰啲嘅技術。咁喺近年7年前咧就推出咗呢個我哋叫 RecoverX 嘅中風腦神經康復系統。咁就等間我會再詳細講解嘅。咁我 G-Tech 嘅公司就而家喺西班牙啦、美國 New York 啦、香港啦。同埋加拿大咧都有分公司咁樣嘅。咁本身因為我哋都係好著重科研報告嘅，就算我哋腦機界面嘅器材，甚至乎去到我哋而家中風康復系統嘅醫療器材咧，全部我哋都係好著重醫學研究報告嘅。咁你見到我而家喺個 slide 上面咧，咩咦嗰個就係我哋而家ongoing 一路做緊嘅 RecoverX Leg Lower Limb Stroke Rehabilitation with BCI， 就係用我哋個 RecoverX 嘅 system 呢個嘅系統去做下肢，即係腳嘅復康咁樣嘅。咁就另外仲有呢個 slide 嘅中間嗰度 ，Marie Curie Move Again Combination of RecoverX with TMS TDCS。咁就如果在座有物理治療界治療師嘅朋友咧，就 TMS 同 TDCS 咧，亦都係你哋熟悉嘅一啲嘅治療方法。咁呢個嘅研究報告咧，就去做緊將我嘅 RecoverX combine 埋 TMS、TDCS 就做緊啲研究出嚟咁樣啦。咁就 RecoverX 究竟係乜嘢嚟咧？是應用於中風康復的腦機界面技術。而家在傳統的物理治療的方法呢，就是有個痛點的，有個治療師又心痛又敏感的一個問題，就是不知道個病人有沒有去個腦啊，要去想做些什麼動作，跟住才刺激翻佢手腳真係去喐咁樣。咁我呢個 RecoverX 咧就正正要處理呢個問題，係要訓練翻病人嗰個自主控制手腳個能力，就唔係隨機地去刺激佢哋嘅手腳。我套系統咧係有曬技術、有曬能力、有曬硬件、軟件去分析得到病人係諗緊去要控制佢左右手或者左右腳，想要點喐就先至刺激翻佢喐咁樣嘅。所以 RecoverX 嘅原意就係用於可以做到腦神經嘅反饋，即係 neural feedback， 同埋去重新教育啲肌肉嘅記憶咁樣嘅。咁就背後嘅生理學原理咧，就係、是、呢、這個professor， 你見喺右邊嗰、那個大師就係、是、個 professor 叫Gert。咁Gert 咧就係、是、我老細啊，我奧地利老細個老師嚇。咁所以就好 related 嘅。咁呢個 Gert 係發現咗啲乜嘢咧？就係、是、當一個人佢去諗去做一啲動作嗰陣咧，個腦嘅一啲嘅電路咧就會係有啲變化嘅。咁從呢啲變化咧，我哋就可以變成一啲圖像去知道佢個腦嗰啲嘅活動喺邊個位置有變化咁樣嘅。
咁如果物理治療界咧，就會都有聽過一啲 term 就叫做 event related desynchronization。當佢個腦譬如去想像緊我要左手喐嗰陣咧，其實正常地咧，我右腦咧係會有呢啲 event related desynchronization嘅現象出咗嚟，簡稱係叫 ERD。咁呢套系統咧，嗱你見到呢、這個 ，OK， 呢啲係靚仔靚女 model 嚟嘅。咁但係你大概就見到咧，個病人咧係會戴住咗個頭套，頭套上面有16粒腦電波嘅感應器。咁呢幅圖咧就未係擺喺最正確嘅地方嘅。我本身咧嗰啲嘅腦電波嘅感應器咧係擺正正喺 motor cortex 嘅地方，即係係控制活動能力嘅腦嘅嗰個地方咁樣嘅。咁、那個病人咧就會聽到我嘅軟件去出嚟嘅一啲嘅指令，譬如左邊、右邊多個嘅語言都得嘅。咁就、那個病人聽到個指令之後咧，佢就自覺性地自己去諗我要喐邊一邊。譬如個病人聽到左邊，我就自己去諗我要喐左邊。咁啲腦電波咧入咗去我電腦度做分析之後咧，就會相應出翻一啲嘅 signal， 一啲嘅信號啊出嚟。我兩個系統，其中一個系統係 VR 虛擬嘅一個嘅公仔，咁佢隻手就會喐噶啦。咁一個係即呢個係視覺上嘅刺激，俾翻個病人鼓勵翻佢。哦、啊，你諗左手喐嗰陣個公仔真係喐啊！咁樣啊，呢個第一個嘅正面鼓勵。第二個嘅正面鼓勵喺邊度？就其實係做翻嗰個 functional electrical stimulation 功能性電刺激。當個病人諗要喐左手嗰陣，連接咗去左手嗰個嘅電刺激先會出電。而我嗰個電咧係可以調校嘅，唔會電到個病人飛起或者痛嘅，係可以校嘅咁樣。OK， 咁啊睇一睇呢個片。您是否曾中風？現在是否行動不便、偏瘫或痉挛疼痛？但是物理治療、職業治療等常規療法並沒有給您帶來任何改善嗎 ？Recovery X 可以幫助你。我们这创新的中风治疗结合了三种康复方法，帮助您的大脑重新学习移动手指、手部、手臂和腿部。第一步，想象一个动作。如果您的手活动不便，您想象一个动作便可，例如想象向某人挥手。同时 ，Recovery X 会透过脑电波帽子测量您的脑部想象运动。然后虚拟化身会在电脑屏幕上进行模拟动作，这给您一个您实际上真的有在移动受影响的手的印象。同时，您受影响的手部肌肉会受到实时电刺激，从而产生真实的手部运动。在25次训练中，您总共会想象运动6000次，这大约相当于一个孩子学会走路的练习次数。Recovery X 治疗的成功关键在于能够有效结合动作想象和真实肢体移动。无论是中风后10年、20年还是30年，使用 Recovery X 治疗都会有效，永远不会太迟。立即前往 www.recoveryx.com 预约您的第一次 Recovery X 治疗。Recovery X 本身真係去重點去做翻，去連接病人個自主意願同埋個肢體刺激嗰度，要去做翻個同步性喺度。咁嗰啲嘅刺激嘅治療，先至係同翻個腦嘅意願去同步，先至係 back to 翻做到我哋中風康復最主要嗰個嘅目的，就係要幫到病人。去訓練翻自主控制手腳嘅能力。咁咧，呢、這個 Recovery X 咧，我頭先提過，我哋都好著重醫學研究報告。
咁我哋喺世界各地，當然我哋最多嘅 data 係喺歐洲，都有唔同嘅病人去接受過我哋嘅 recovery treatment。咁呢個咧就係老早之前啊，最初初你見我個頭套咧，仲係有曬啲線喺度嘅，而家已經係無線版嘅，靚仔好多嘅。咁就呢個病人咧就女人，62歲，佢受影響嘅邊咧就係右邊，佢12個月之前中風，咁就去接受呢個 recovery 啦。咁我介紹一個測驗嘅名俾大家聽，九孔插板測驗啊！哇，我譯呢個中文名都花咗啲心機嚇。Nine hole peg test 係做咩嘅咧？將九條柱仔，好細嘅噃，九條柱仔由一度擺去第二度插喺個窿嗰度，所以叫九個窿咁樣。對於中風病人嚟講咧，呢、這個嘅測驗咧係難過登天，但係咧我哋睇翻佢右手嘅嗰個嘅結果。佢當初去接受呢個 recovery 治療嗰陣咧，右手係用1分5秒去做到呢件事，將九條柱插去九個窿嗰度。但係完成咗25次治療之後咧，就用30秒就做到呢件事啦。咁啊，呢個係啲比較技術上嘅一啲嘅圖表啊。呢、這個見到咧，我哋比較翻2次嘅訓練出嚟嘅一啲嘅腦電波嘅圖案，咁就喺第1和第3次訓練咧，個病人咧就做嗰啲嘅練習做得準確一啲，啊諗得準確一啲啊，咁我就拎呢2次嘅訓練出嚟睇佢腦電波嘅圖案，咁就見到喺第1次和第13次咧。佢嘅大腦想像活動咧，應該要正確係由邊邊嘅腦袋去發出指令咧，已經係有明顯嘅轉向、明顯嘅改善嘅。咁就透過多次嘅訓練咧，咁就 OK 我嘅軟件啊，咁就都越嚟越可以幫到個病人分辨得到左右邊。嗰、那個大腦想像嗰、那個嘅分別喺邊度嘅？咁就呢個就頭先我提過，將九條柱插去九個窿嘅嗰個 test。30秒就做咗嗰件事，呢個咧就係 recovery 嘅 setup。如果有唔同嘅院舍係去諗緊點樣去設置呢個裝置喺你嘅院舍去服務中風病人咧，呢、這個就係你要睇嘅圖啦。我大概需要8-5尺嘅地方，咁就個我成套系統咧就會有電腦，有2個放電嘅盒仔，有個病人會望住嘅熒幕。跟住亦都會有埋嗰個嘅戴喺個頭度嘅嗰個腦電波嗰個感應器啦。頭先提過個病人咧會聽到我軟件去發出嚟嘅一啲嘅命令，其實咧係俾個病人去做一啲 task， 有個任務要做嘅。咁呢個任務其實包含啲乜嘢咧？每一次嘅任務就8秒，咁就第2秒嘅時候咧，佢就會聽到嗰個指令左邊或者右邊。咁咧，佢聽到指令之後，嗰4秒咧就去努力咁樣去想像我要喐邊一邊，跟住咧就有2秒俾佢休息。咁我成個嘅每一次嘅訓練咧，大概只需要歷時1小時，10分鐘就去戴頭套啊、黐貼紙嗰啲基本嘅setup， 跟住嗰9至10個字咧就係訓練嚟噶啦。頭先講嘅嗰8秒嗰個嘅任務咧，我會係總共俾佢做咗240次呢個任務嘅。第1個80次咧，就係愛嚟做 calibration 校準啊，咁就係睇翻嗰個病人當日嘅嗰個嘅狀態。個病人個狀態唔同咧，就佢嘅腦電波嘅圖案都唔同嘅。
咁就要每一次做訓練之前都要做呢個 calibration。咁啊，跟住就會再做兩次嘅練習。總之每一次嘅訓練就係總共係一個鐘。咁頭先個短片，大家如果眼力記憶力仲係好叻仔咧，就會記得係總共我成個療程咧就做25次，非常好。哇！我見到呢個哥哥真係做到25次出嚟，姐姐可唔可以幫我送頂帽俾藍色衫嘅哥哥？呢個係啊 ，GTEC 嘅帽啊，多謝你啊。係啊，做25次，點解係25次？呢個係我哋根據翻我哋出廠嘅 protocol、出廠嘅說明同埋醫學，我哋嘅全部嘅醫學研究報告咧，所有喺我哋嘅研究裡面嘅病人咧，都係做足25次。就一定有明顯的改善，所以最少第一次的承諾去做這個 treatment 呢就要做25次這樣的。好，如果 OK 在座如果都有、物理治療師那些呢，也都會有興趣知道我的軟件是怎樣去運作的。那我做這個呢是個模擬的、模擬的設定嚟嘅，咁你見到咧，就其實可以入翻呢個病人係屬於邊個醫生嘅，咁就入翻嗰個醫生嘅名啊、資料啊，個醫生係屬於邊個醫院啊、邊個 department 啊，咁樣可以去 set 得翻。跟住之後咧，亦都可以去 set 埋病人嘅資料入去嘅。係啦 ，set 好醫生咧就 set 病人啦，呢度就 set 個姓啦 ，set 叫咩名啦，咁就生日啦，生日 set 唔 set 都得嘅，唔係都要嘅，要知道佢係幾多歲嘛，咁就最緊要咧就見到有得 set language 嘅喎，多國嘅語言都有嘅，咁就如果中文咧而家就係、普通話。但係普通話其實同廣東話都有相近，左右同埋左右都似嘅，應該病人都會學得好快嘅。咁就撳翻呢個病人嘅 profile， 咁跟住可以、去 set 翻呢個病人嘅今次嘅訓練嘅 data 係點樣去分類去儲存咁樣啦。咁就揀咗呢個嘅病人之後咧，就 set 翻佢今次係接受咩訓練啦？淨係手啊，定係做腳啦？咁我呢個就撳咗，其實係訓練受影響嘅腳咁樣嘅，係左腳。咁左腳係受影響啊嘛，咁就配翻隻健康嘅喐得嘅右手去做嘅。咁啊有曬指示，嗰啲嘅電極係擺係黐喺肌肉嘅邊個位？咁呢個咧，其實我係配合埋有 VR 嘅呢個嘅公仔，咁呢個嘅 window 可以拉去、病人睇住嘅嗰個熒幕。咁我頭先提過，我嗰啲嘅電流係可以去 calibrate， 可以去客制化，去俾病人去 feel 得到係舒服嘅電流，去啱啱好去電得到佢喐嘅。有得教的，不會電到個病人飛起或者痛的。咁就教好埋之後咧，就可以 start 開始。開始嘅時候咧，治療師就會睇到呢個界面嘅，撳 play 嗰個掣咧，就會去開始呢個訓練啦。你見上面有16條曲線開始係咁喐緊，嗰啲其實就係我 real time 實時去讀緊嘅腦電波，入緊去電腦度做分析㗎啦。左下角嗰度你見到 left 就係而家當刻發緊出嚟嘅指令，係俾病人去聽緊嘅指令。咁就下面 LLLRL 咧就係嚟緊嗰5次嘅指令究竟係乜嘢？咁就淨係治療師會睇得到嘅。咁阿峰，麻煩你撳過去7:50嗰度啦。就當做夠20多次嘅訓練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嗰啲 ERG 嗰啲圖案啦，就開始會 plot 咗出嚟，俾治療師開始睇得到呢個病人嘅腦部活動係喺邊度邊一 part
出嚟，同埋嗰個強度有幾多啦。咁阿峰又撳去嗰個十幾分鐘嗰度啦，做咗大概臨到尾嗰陣咧，咁就全部嘅 ERD 嗰啲 pattern 就會出曬嚟。跟住每一次嘅訓練之後咧，阿峰17分鐘嗰度啦，就會每一次都會有個 report出嚟俾治療師去解説得到啊！你今次做呢個訓練有幾準確，諗得啱嘅次數個 accuracy 有幾高，同埋你嘅腦部嘅活動情況大概係分布喺邊啲位置？跟住係啦，總之就係做呢、這個做呢啲任務做得有幾準確咁樣啦。做得越準確咧，就復康嗰個嘅速度會更加高，更加明顯咁樣嘅。好，咁就分享幾個我自己好鍾意、好入心嘅真實嘅病人嘅故仔。咁呢個咧就女人38歲，中風係14個月之前中風，受影響嘅邊咧就係、是、右邊。佢本身係一個髮型師。你想像是一個咁後生嘅髮型師，縮咗隻右手，其實都好唔開心，同埋好影響佢嘅生計。咁咧，佢嚟接受咗 Recoverix 嘅訓練嘅治療。咁就見到咧，初第一次嗰陣咧，你睇下 ，OK， 比較右邊嘅嗰啲圖。初第一次訓練咧，你見啲橙色係冇乜嘅，越少橙色咧，即係嗰個。腦去控制活動的嗰個能力都是冇乜，爭咁啲唔夠好。咁就做到第31次咧，就你見嗰啲腦部嘅活動能力就已經係高咗好多咁樣嘅。哦，咁點解佢要做31次咁多，又話25次得嘅咁樣？咁啊嗱，25次咧就係基本去做嘅。咁我哋都有好多嘅病人咧，做咗25次之後咧，好被鼓勵。就繼續做多幾次，但是我哋全部嘅醫學研究報告裡面嘅病人咧，做夠25次其實已經有明顯改善噶啦。好，咁就睇埋呢個髮型師嘅一啲嘅再仔細啲嘅臨床評估報告啊。咁喺物理治療界咧，嗰、那個 Fugamea Assessment 咧就係、是、哇最花時間最 test 所有嘢。嘅一個嘅評估報告嚟嘅，咁就接受 Recoverix 之後咧，都係有改善嘅。你見個 total score 係橙色，就係、是、做完治療之後係有啲分數係提升嘅。咁我哋又望下嗰個 nine hole peg test 九個窿插板測試嗰度啦，喺嗰個嘅右上角嗰個嘅圖表。咁我哋睇下右手嗰個嘅數字喎，因為髮型師受影響是右邊嘛，初在第一次訓練的時候呢，要用成7分26秒去才做到那九個柱仔插去九個窿，去到做到28次 OK， 不如我們看做到26次，做到26次那個的時間呢，就是1分24秒已經是做到這個這樣的測試了。那個pose 是什麼呢？就是做完這個治療要回去覆診的嘛，覆診的時候就再繼續有改善的，有 600% 的改善。這個髮型師的右手是可以將那九條柱插去那九個窿，跟住咧，髮型師個右手係可以幫到我哋奧地利嘅同事梳頭，跟住重新可以再剪得到頭髮咁樣嘅。好，跟住咧就去到第二個我都好中意嘅 case 啦，就係53歲嘅叔叔，咁就佢受影響又係右邊，11個月之前係中風嘅，咁就初咧佢都熟悉緊個治療係點樣做啊，初咧。就唔係好懂點樣去諗啊，所以咧嗰、那個 accuracy score 咧就比較低，但係咧就慢慢去到做到第6-7次到啦，開始即係好似拍拖咁樣啊，開始熟悉咗我個治療啲任務點樣做啦，就越嚟越高分，去到都好多次100分啦咁樣。就第一次嘅訓練嘅時候咧，
又是啲腦電波嗰個嘅圖案咧，嗰、那個嘅腦嘅活動能力咧，未係好深色。咁就去到第25次咧，又係越嚟越深色啦。咁咁樣佢可以好好地去分辨得到個病人左右腦嗰個嘅大腦想像、大腦意願嘅時候咧，咁嗰、那個電刺激嗰個嘅準確度就可以大大提高。咁就呢個又係嗰個物理治療嘅 Fugue Mayer Assessment， 你見到 total 嗰度咧，橙色係高過藍色好多，即係又係有好明顯嘅活動能力嘅改善嘅。咁就我哋可以望埋喺右邊評估嘅表啊，就係伯伯嘅震動啦，同埋隻手緊唔緊啦嗰啲咧，咁都有改善嘅。咁亦都係睇埋呢個九個窿嘅插板測試啦。右邊咧初初頭嗰17次訓練咧，右邊咧都係 NP 啊 ，NP 係咩 ？Not possible。頭嗰17次訓練咧都做唔到嗰個九個窿嗰個測試啊。但係去到第18次訓練咧，就10分鐘22秒就做到嗰個嘅 nine hole pair test 啊。去到完成療程啊，第25次療程。2分53秒就做到呢個九孔插板測試啦，進步嘅程度係 359%。阿伯伯呢個手腕啊，本身初初咧淨係轉到90度嘅，但係佢完成咗治療咧，係可以去到160度咁上下啦。咁跟住下面嗰個片咧，本身咧就應該係 show 得到阿伯伯咁樣隻手擺低。拎上去個鼻咁嘅位置，個速度同埋順暢度都係有改善嘅。呢、這個動作咧係好緊要啊！呢、這個係因為食飯嘅動作，攞右手去食飯係有改善。好嗱，壓軸呢個係我最中意嘅 case。呢、這個女人54歲，佢三十年之前中風。中風了30年，他受影響的邊呢是左邊，左邊不動得了30年，他接受 recovery 的治療，你見過那些橙色在第25次呢就越來越橙色，就是越來越多腦部的活動了。跟著那些的九孔插板測試，本身左邊由 not possible 去到第21次治療要1小時左右，跟住去到2個月翻去復診，都再有顯著改善。去到第二次復診咧，即係5個月之後翻去復診咧，5分36秒就做到嗰個九孔插板測試。咁啊，呢個係再 detail 啲嘅 Fugue Mayer Assessment， 睇 total 嗰個數字咧，本身滿分係66分，佢最初係得17分。去到做完曬治療5個月之後，再翻去做復診，去到37分，由17分改善到去37分。哇 ，super！ Und einmal noch, catch a fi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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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ist. Ja, spitze und noch mehr.咁總之咧，呢、這個嘅病人咧，佢嗰個嘅痙攣嘅程度咧就降低咗好多啦。咁我喺芬蘭嗰度亦都有個 case 咧，就係、是有啲痛症咧，係嗰個 pain level 由8分降到去1分。咁啊，而家係 recovery 做到埋腳噶啦。咁我呢個 recovery 特別嘅地方咧，就有埋個特許經營權出嚟嘅。就可以世界各地去開 Recovery 嘅 7-Eleven 咁樣啦，就可以喺世界各地更加容易去貼地地去服務到中風病人。咁我都已經係有曬詳盡嘅投資回報嘅數字。如果各位生意投資者有興趣嘅話，即管同我約時間，可以俾曬所有嘅數字大家睇。咁啊，呢度係更加多嘅 website 大家去睇啦。咁我分享嘅係咁多，多謝大家。唔該曬 ，Christy， 唔該曬啦。